好，翻嚟我哋嘅2023年嘅5級樂理 D 卷，咁第一題又係啦，考你節奏，我哋溫一次書先。上邊嘅數字係幾多降，下邊嘅數字係幾多分音符？好啦，咁啊而家8、4、16都有啦，咁咪點樣數好咧？咁我哋不如試下數個4分音符先啦。好啦，嗱，咁啊第一個5連音唔使俾佢嚇到嘅，嗱3連音我哋數佢2個啦，5連音咧我哋就喺佢平均分嘅狀態下數佢4個音就可以啦。咁所以呢度1、2、3、4咧，每一個係一個16分音符，乘以4咧就等於一個嘅4分音符啦。咁呢度一嚿嘢咧，咁就等於一拍嘅，咁所以呢個 total 就會1個兩個4分音符啦。繼續啦，2、8、4什麼東西都有啦。咁我哋數個2數嘅啦，又係我哋試下數4分音符啊，又係。嗱呢度1、2、3、4，好啦，呢度已經係有一個嘅4分音符啦，係咪？咁然之後呢度咧，發現數落去怪怪地咯喎，咁我哋可以放棄呢個 option 啦，唔使4分音符啦。咁不如數啲平少少嗰啲啦，例如8分音符試下佢啦，好唔好？我話8分音符的話用藍色嘅喎，一個喺度，第二個喺度，第三個喺度，好啦。咁啊跟住呢一個點樣數咧？係啦，數佢兩個平均分嘅狀態下數佢兩個音。咁呢一個加埋啦，兩個8分音符加埋就等於咧。就4同埋5啦，咁跟住然之後咧，呢個係第6，跟住佢有一點喺度，咁有7，咁所以答案應該係7個8分音符啦。好，繼續去到我哋 C 題啦。嗱8、4、16乜嘢都有噃，咁我哋今次數啲咩好咧？嗱我見佢寫得咁細又好啦，我哋不如又數細少少，一於數16分音符啦，睇下啱唔啱。好，嗱一個喺度，兩個32分音符加埋等於一個16分音符，第三個喺度，呢度 dotted quaver 等於呢個加呢個，咁所以咧就係1、2、3，所以就4、5、6啦。咁啊呢度7、8、9，好啦，咁啊9個喺度，我望一望啦。嗱2連音喎，2連音其實佢暗示咗佢係啲乜嘢咧？佢係一個 compound time 嚟嘅。咁啊2連音好簡單，我哋攞佢一個音，叫佢平均分嘅狀態下攞佢一個音乘以3，呢個16分音符，所以唔夠，跟住10、11、12啦。咁啊答案應該係12個16分音符。好，去到我哋1.2啦，咁啊 compound time 轉 simple time 啦，咁啊 compound time 一拍俾3整除到啦，一拍俾2整除到啦。好啦，見到啦，前面都係3、4嚟嘅，咁我今次9、8轉3、4咧，咁就其實要將呢個 1 and 2 and 3 轉成1 and 2 and 3嘅啫。好，第二步畫翻啲嘢出嚟啦。好，望一望先啦，其實有個地方已經 fold 得㗎啦。第二個 option 唔會揀啊，點解咧？3、4啊，見唔見到呢度咧係一拍啦，咁呢度一拍啦，呢度一拍啦。咁但係其實係突咗一個半拍出嚟嘅，咁所以呢個點樣都好咧係錯㗎啦。好，望埋前邊後邊嗰個啦，咁啊決勝負喺邊度咧？係呢個地方間住嘅地方。好啦，望唔望到先？首先，嗱我哋望一望前面呢個位置用紅筆啦。第3拍呢度，咁我哋呢個係咩咧？咁樣呢個一拍半啦，咁我就當俾個當俾個咁樣佢啦。佢嘅 time value 好啦，後邊嘅 time value 咧都係一模一樣喎。即係咩意思啊？佢嘅平均分啊。咁我哋邊個狀態係平均分嘅咧？其實一兩個都係平均分嘅，即係如果就咁睇的話。咁但係個問題又嚟啦。呢度我哋而家係佢寫3連音就話啱啫，但係而家好明顯佢唔係啊嘛。呢度半拍咧就俾埋呢個佢咧，又係突咗呢嚿嘢出嚟。咁所以正確答案係3。好，去到文字題啦。咁我哋94 dot minimum bit minimum 係呢個 dot 係呢個，見到 dot 俾個 formula 佢。咁而家就問你啦，9個4分音符啦，究竟有幾多個呢樣嘢咧？咁我哋望一望，呢度佔1個，呢度佔2個 ，total 3個，9除以3等於3。繼續啦，咁啊 demi semi quaver 就係所謂嘅32分音符。in 68呢個係等於幾多個咧？咁我哋唔好理佢 in 68先啦，其實就咁寫都知嘅。2連音咁啊，同3連音調翻轉啦。喺平均分嘅狀態下，攞佢一個音乘以3，咁所以我哋有3個嘅8分音符。咁啊，一個8分音符等於幾多個32分音符咧？呢度寫一寫俾你咯。
好，見唔見到呢度先？嗱，咁既然係咁咧，就應該一個八分音符咧，就等於4個嘅32分音符啦。咁而家4乘以3，咁就會等於12啦。好，去到呢度1.4考你個 grouping 上3個2分音符，我希望會見到有3嚿嘢嘅。咁你望一望啦，佢分唔分到出嚟先？好。咁啊，第一個其實查得噶啦，佢自己得個單丁咗，咁啊俾佢坐佢啦。好，我前邊個決勝負位置喺邊度咧？咁就喺呢個有冇分開啦，定係黐埋啦？咁同埋呢個嘅 ties 有冇寫出嚟啦？咁好明顯我哋答案咧，其實一定係揀呢個。點解咧？我哋望一望啦，要數下佢第三個點解唔啱啊？1 and 喺度啦。好啦，咁 2 其實應該邊咧？2應該係喺呢度嘅，但係佢好可惜咧，佢就冇寫到。咁所以我哋正確答案就係中間呢個啦。好，去到我哋1.5啊，咁就數下啲 rest 啦。係啦，12 part 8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希望會見到4嚿嘅。咁我哋畫一畫佢啦，齊晒咧。但係我哋望一望 grouping 啱唔啱喎？呢個嘅寫法咧，其實應該係咁樣先啱嘅，所以我俾個考察佢。咁繼續齊啦，1、2、3。好啦，呢度咧發現咗問題喎。2個16分音符，1 and 啦，and 啦。咁其實我哋仲差1個16分音符先滿足到呢個拍子，咁所以考察。咁啊，最尾呢度啦，1、2、3齊。咁啊，去最尾呢個啦，見到佢分得好開啊，都唔錯啊。咁咧，但係望，點解咧差個 4 and 咧？咁其實咧，我哋可以即係呢題有少伏嘅，咁啊唯有夾硬屈佢喺呢個叫做 incomplete bar 去 start 啦。咁咪後邊仲有嘅咁解咯。咁所以咧，俾我剔佢啦。但係個 rest 本身就冇問題嘅，咁所以就會 that's why 啦。好，第二部分啦，去到啲音啦，咁我哋要識4個譜號啦。咁啊，呢個次中音譜號啊，middle C 喺度啦。咁你數一數啦，C、B、A、G、F、E、D、C， 咁呢個應該係 C 音嚟嘅。咁就 enharmonic equivalent 同音異名，聽落去一模一樣，但係寫法唔同。好，我變翻睇得明嘅嘢先啦。呢個係 C 音嚟嘅，呢個 D 音嚟嘅，咁所以答案咧就好明顯係呢個啦。繼續去考你 transposing instruments， 咁就開 F 啦，唔好理佢咁多啦。transpose up 一個 perfect fifth 啊。好啦，咁我哋咧開翻個 template 出嚟，因為好容易做到啦。perfect fifth 係咩咧？計前計後啦，要有8個半度。好啦，我哋一於對下佢啦。OK， 好，呢個 D 音嚟噶嘛，應該上去應該係 A 音嚟嘅，咁但係佢好可惜，佢有一個 A sharp，所以唔啱啊。B natural 上去咧應該係一個 F sharp 嚟嘅，但係佢俾咗 natural 佢，所以又係唔啱啊。咁就去呢個 A sharp 上去應該係咩咧？係 E sharp 嚟嘅，咁佢有冇咧？啱喎。咁繼續呢個係 E 音上去應該係一個 B 音，啱啊。好，剩得呢個點樣做咧？首先我哋要寫晒兩個調出嚟先 ，E major 同埋呢個一個 B major 啦。好啦，咁我哋望一望啦，E 係咪成功去到 B 係一個5度咧？咁啊好明顯啱喎，咁我會俾佢剔佢啦。2.4啊，我哋比下佢啲8度啊，咁又係啦。第一件事寫晒 middle C 出嚟先。好嗱，寫完 middle C 之後咧，望一望啦。而家咧喺正呢個 middle C octave，middle C 上邊一個 octave，middle C 下邊一個 octave。好啦，咁我而家俾一教下啦。B 同 C 係咪 same pitch 咧？3個都唔同一個8度，咁啊梗係 false 啦。A 同埋 C is 1 octave high， 唔係 A C is A 1 octave high 定 C？ 咁啊而家 C 係低一個8度嘅 ，A 係 middle C 嘅8度，所以 true。A 係一個 octave 低過 B 啊。咁啊呢個 B 係高一個8度噶嘛 ，A 係喺正 middle C 個8度，咁所以咧係啦 ，B 係應該要一個 octave 高過佢嘅，咁所以我哋俾個 true 佢啦。第3 part key and scales 係啦，望住啦，我哋好緊要嘅係咩咧？要認得佢哋嘅樣。咁啊 flat 咧通常係咁樣嘅 ，sharp 咧通常係咁樣嘅。好啦，咁啊點解咁講咧？望下咁樣咁奇怪啊呢個
咁啊俾佢考晒佢。總有啲奇怪嘅東西嘅，呢個仲衰。哇！好，有一個問題咧，就究竟係呢個定呢個啫？咁你望一望啦，其實咧第一個 flat 咧永遠都係 B flat 嚟嘅。咁我哋呢個係 B flat 啦，咁啊呢個係 middle C 的話咧，咁呢個唔係一個 B flat 嚟嘅噃，咁所以咧就係唔啱啦，我哋揀呢個。好 D sharp minor 啦，又係 sharp 啦。你望一望冇奇怪嘢先啦。A 今次少啲啦，呢個都係奇怪嘅，咁所以我哋俾唔到佢啦。好，剩低咁啊。既然都望正正常常嘅，我哋望一望第一個 sharp 係咩 sharp 咧？第一個 sharp 係 F sharp 嚟嘅。哦，呢個 middle C 錯。跟住呢一個咧係咩嚟嘅咧？呢個係 A sharp 嚟，都係錯。咁啊，第一個 F sharp 啱啦。去到第3.3，我哋 label 翻啲音出嚟先。好，第一個 flat B flat E flat。我立對一對啲嘢啱就查下佢啦。B flat 有 E flat 有 A flat 有 D flat 有，你5個 flat 係 G flat 嚟嘅。好，5個 flat 齊晒，所以係 D flat major。繼續。通常見到有 flat 有 sharp 咧，咁就好大機會都係一個 minor 嚟。咁你嗱有兩個 flat 啊嘛，啱好就前兩個 flat 嚟喎。咁我解釋到佢點解有 F sharp 咁就可以啦。如果佢係兩個 flat 的話咧，佢應該有一個 B flat major 或者係咩咧 G minor 嚟嘅。咁啊 G minor 我哋解釋到點解 F 會 sharp 啊，因為 G minor 嘅第7音 leading note 就係要升高半度嘅，咁所以答案就係 G minor。繼續啦。好嗱，呢度見到啲咩咧？其實咧，點解會有 natural 同埋 sharp 同時存在咧？就好似我哋平時講呢個咧，點解會有 sharp 同 flat 同時存在咁樣啦？咁啊，通常都係 minor 嚟嘅。咁我哋好識做啦，因為基本上係 minor 嚟嘅。咁啊，呢個唔啱啦，E major。好，寫埋落去先。好啦，跟住然之後對一對啦，好唔好？我哋望一望啦。上去咧會升高半度，落去嘅時候還原翻咧，呢個好似咩啊？呢個好似一個 melodic minor。咁如果佢係第6同埋第7音的話咧，第8個音應該係咩咧？應該係呢個啦。呢個第7音 C sharp 的話咧，升高半度應該係 D sharp 嚟㗎嘛，係咪啊？咁咧，我哋望一望係咪有 D sharp minor？係有嘅噃，但係先唔好咁心急先。我哋諗下其他 sharp 合唔合理？我哋唔好咁衝動，見到有啲乜嘢就揀乜嘢。好，第一個 sharp F sharp 咧，應該係跟住 C sharp。我不如對一對佢啱唔啱先。嗱，有啊，炒佢都係句有。跟住 D sharp 有 A sharp 有。好啦，咁啊第6個 sharp 應該 E sharp 嚟嘅，佢有冇出現 E sharp 咧？係冇嘅噃。咁所以咧，我哋要解釋到點解出現 B sharp 就可以啦。咁又係啦，如果5個 sharp 的話咧，佢應該係一個 B major 嚟嘅。咁有咩可能性咧？應該係一個 G minor 嚟 ，G sharp minor 嚟，咁又冇呢個 option 喎，咁所以呢個咧就唔可以用 relative minor 嚟諗啦。咁我哋繼續諗下點解會出到個 B sharp 啦。咁嚟去都係 leading tone 嘅問題嘅啫。咁所以咧，如果 B 係 leading tone 的話咧，咁咧佢應該會 lead to the C sharp minor。咁而實際上啦，咁啊 C sharp minor 有幾多個 sharp， 有幾多個 flat 咧？我哋睇翻我哋嘅 circle of fifth 嗰度先啦。好啦，咁啊 C sharp minor 其實我哋本身得4個 sharp 嘅啫，得呢4個。咁我一定要解釋下點解有 A sharp 嘅噃。好啦。咁我哋啱先講過啦，係一個 melodic minor， 第6同埋第7音要升高半度，還原落去嘅時候咧，都係要還原嘅。咁你望一望啦，其實如果喺 C sharp minor 上邊咧，咁我哋應該咧係就係 A 同埋 B 係會要升高半度嘅。咁而家就印證咗 A sharp 同埋 B sharp 嘅出現啦。咁如果我哋當佢4個 sharp 咁處理啦，即係咁樣啦。
會出現咗一個叫做 E major，或者佢嘅 relative minor 應該係 C sharp minor 啦。咁我哋就會解釋到點解會出現呢個情況啦。嚟到係3.4啊，呢個係做緊我哋嘅 major scale。咁又係啦，嗱 middle C 喺度啦 ，C 嘅話咁就 B。咁啊記住 scale 每一個音分都要出齊晒嘅，咁我唔理得佢咩 A 啦，總之佢一定要 A 嚟嘅。咁啊寫埋先。好啦，咁啊我哋諗下啦 ，B major 有幾多 sharp 咧？我哋喺背下啲 sharp 先啦。好，應該有5個 sharp 嘅，咁你望一望 A 有冇 sharp 咧 ？A 有 sharp 嘅，所以圈 A sharp 啦。好，跟住然之後咧，再望一望啦，D 有冇 sharp 咧？D 都係有 sharp 嘅，所以就要圈 D sharp 啦。3.5啊，又係啲好煩嘅題目啦。咁我哋咧逐個對一對佢就知㗎啦。第一個紅色啦，我呢個咧嗱記住啦 minor scale 啦，寫塊 pattern 俾你先。今日提咗好多次㗎啦，記住係咩咧？即係寫埋呢個啊，就係咧，如果佢 natural 咧就係咁樣啦 ，natural minor。咁樣我忘記咧有 melodic 啦，同埋 harmonic 嘅。咁所以我哋留意下個6-7音有發生任何東西啦。咁啊，一定有人做嘅時候就解釋翻俾你聽，每一個係咩啦。好，我哋當佢高音譜號的話咧，呢個係 F flat G。好，出現咗問題啦，呢個第一、第二個音咧應該係一個 whole note 嚟噶嘛。咁點解佢變 whole tone 嚟噶嘛？咁點解會變咗咁樣咧？咁啊好明顯唔啱啦。咁啊交叉藍色做低音譜號啊，呢個係 A flat。跟住然之後呢個係 C flat 啦，C flat 本身係等於 B 音嚟嘅，咁所以呢個又係差啦。我繼續綠色做中音譜號啊。我見唔見到咧 G 去 A 咧本身超過咗個 whole note 啊，所以又係交叉。咁啊，剩低黃色做呢個啦。如果望住啦 ，middle C 喺呢度啊嘛。咁呢個係 C flat。好，呢度3半度，呢度3半度咧，咁其實係咩嚟嘅咧？我哋冇跟呢個 pattern 嘅，記住，因為佢係一個 harmonic minor。harmonic minor 的話咧，呢兩個都係一個 half tone 嚟嘅，咁所以圈呢個啦。好，繼續啦，咁啊睇下好唔好彩，可唔可以抽中呢個高音譜號係啦？試下啦。我一睇落去又唔錯喎，咁咪可唔可以嗱俾幾秒嘅時間諗下咩嘅 minor 啦？好啦，咁我哋開估啦，咁就呢個咩嚟嘅咧？嗱，見到前邊啦，我寫翻 pattern 先啦。好啦，我哋前邊呢個第6、第7音要小心啲啦。首先 F double sharp 等於一個 G 音啦，呢個一個 half 啦。好啦，咁然之後咧，呢個係咩咧？D sharp 同 E 咧本身係 half 啦，係 E sharp 喎，咁所以呢個係一個 whole 嚟嘅。咁然之後咧，咁如果係咁的話咧，證明咗啲乜嘢咧？咁啊，其實第6同埋第7音咧都係有升高半度嘅。咁所以有升高半度的話咧，咁所以呢條應該係一個 melodic minor。咁所以我哋會圈呢個啦。好啦，咁我去到我哋嘅 C 啦 ，C 係呢個係咩咧？咁我哋又睇下可唔可以好好彩抽中高音譜號啊！我見到問題啦，唔好彩啦，今次 F flat 其實都係 E 嚟嘅，咁所以咧交叉。我轉藍色做呢個低音譜號啦。嗱，見到咧，其實呢個 pattern 好完整嘅，啱好就跟咗我哋嘅 pattern，所以呢個係一個 natural minor 嚟嘅，咁所以你圈呢個啦。
如是者啦，記住考試覆卷嘅時候咧，我哋會做晒佢咧，揾得每一題嘅錯處出嚟，咁我就會小心啲咯。到3.6係做我哋嘅 chromatic scale 啦，咁第一件事 check 下頭尾音係咪 D sharp 先啦，係喎。咁然之後咧，咁我哋再望一望有冇音係出現咗連續3次啦，咁都冇喎。咁基本上咧好大機會都係 true 嚟嘅，咁唔緊要啊，我哋只要睇下啲音先啦。D sharp、E、F、sharp、G、sharp、A、sharp， 跟住 B、C， 嗱見到其實好整齊寫得好晒啦，咁所以我哋俾佢 true 佢啦。好啦，咁我哋望一望下邊啦，又係頭尾音 A flat 係咪 A flat？ 錯得啦，好 reinforce 就係咁啦。去到我哋3.7啊，呢個咧又係啦背書題啦。Supertonic 第2個音 Leading Note 第7個音 Submedian 第6個音啊。好啦，望一望先啦，我哋好啦，第2個音啊嘛，咁應該係 F sharp 嚟嘅，但係咧佢係一個 D 音嚟，所以係 false。繼續啦，7音應該係 D 音啊，應該係一個 B 音嚟噶嘛，咁啊但係我考慮到呢個 leading note 同埋要 sharp 啊嘛，咁所以呢個 D sharp 唔啱，咁咪 false 啦。咁啊繼續啦 ，submedian B flat 啦，咁應該係咩咧？應該係 G 音嚟嘅，咁佢咪 G 音咧係噃，咁所以俾佢 true 佢啦。咁啊，記住大家做啲題嘅時候咧，要考慮埋佢調有幾多個 sharp 幾多個 flat 嘅，咁自己列埋清楚出嚟咧，咁就基本上萬無一失啦。去到第4 part 做呢個音程嘅 interval 啊，咁啊嗱又係啦，咁咪就填翻晒啲嘢先啦。呢個係咩咧？呢個係 B 啊，B 去呢個 A sharp 啦，B 去 A 咧本身就係一個7度嚟嘅，咁啊查下得 major 定 minor 咧，望下佢啦，不如喺度啦，7度啦，係嘛？咁啊7度 B 去 A sharp 寫下佢啦，譬如。B 喺度 ，A sharp 喺度，1、2、3、4、5、6、7、8、9、10、11、12、12個，12個半度嘅7度咧，咁應該係 major 嚟嘅呢個啦。好，繼續，呢個係一個 B flat 去呢個 E double flat，E 去 B 去 E 啦，呢個本身係一個4度嚟嘅。咁我哋望一望係咩4度啦？好 ，B 去。B flat 去 E double flat， 即係呢個去 E double flat flat 兩次，即係呢個啦。1、2、3、4、5，5個啫噃。咁如果5個嚟講咧，咁就係一個4度去5，咁就應該係 diminish 嚟嘅。咁啊，繼續啦，呢個 C sharp 啊，大家唔好睇漏前面嘅調啊，係 B sharp。C 去 D 本身係一個2度，但係留意下佢係一個 compound 嚟嘅，咁所以咧留意下啦，2加7等於9啦，咁所以呢個都3個都有機會嘅。咁望下乜嘢2度先啦，嗱 C sharp 去 D sharp 啊嘛，係咪？嗱 C sharp，咁呢個唔使畫啦 ，C sharp 去 D sharp， 1、2、3前後計3個，2度計3個的話係 major 嚟嘅，咁所以係 compound major second。好，去到我哋嘅4.2啦，一樣做法啦。B flat 去 D，B 去 D 本身一個3度，我唔理佢襟唔襟棚先啦，因為呢個需要寫呢個啫嘛。咁我哋望一望啦。B flat 去 D，咁啊橫出嚟1、2、3、4、5個半度啊，5個半度的話咧，咁啊應該係major 嚟嘅。A sharp 去 C sharp 本身係3度嚟嘅，3度啦，望一望啦，1、2、3、4有4個，3度有4個，咁所以係一個 minor 嚟嘅。繼續去到我哋嘅4.2 C 啊，咁呢個係一個 E flat， 去一個 A 音 ，E 去 A 本身係一個4度嚟嘅，咁啊而家去4度啦，E flat 去 A 啊，數下佢啦。1、2、3、4、5、6、7有7格，4度有7格啦，咁應該 augmented 嚟嘅。4.3咁啊又都係啊，煩少少啫，都係咁做啫。E flat 5度啦，應該係咩咧 ？B flat 嚟嘅，咁留意下咧係 compound，所以我哋唔可以寫呢個，咁所以咧我要寫高8度嗰個，咁所以要寫呢一個。好，呢個係一個 G flat 6度啊。6度應該係一個 E 音嚟嘅，咁係乜嘢 E 音咧？Major 6，我哋一於頭數下佢啦。
大六度應該有10個半度嘅。G flat 開始1、2、3、4、5、6、7、8、9、10，因為一個 E flat 嚟嘅，咁所以咧係 set 呢度啦。咁留意，因為我哋前邊已經有個臨時記號咧，我哋唔使加俾佢。繼續去到我哋嘅 C 呢題啊，呢個係一個 E sharp 啊，小3度，3度本身應該係一個 G 音嚟嘅，咁點樣寫咧？好啦 ，E sharp 小3度喺度，小3度咧係應該有4個半度嘅，由 E sharp 開始1、2、3、4，咁應該係要得出個答案係 G sharp，咁就會寫喺呢度啦。好，呢度最尾一題啦 ，E flat 6度應該係一個 C 音嚟嘅 augmented 喎，咁我哋諗一諗 augmented 係咩咯？我6度嘅 augmented 應該係11個半度嚟嘅，由 E flat 開始1、2、3、4、5、6、7、8、9、10、11，應該係一個 C sharp 嚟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寫翻個 C sharp 落去，咁就做完啦。去到第5部分啦，做 chord 啊，啲和弦啦，咁啊第一個 step。首先認一認佢嘅調先 ，F sharp 就應該係 G major 嚟嘅。好，跟住寫個 scale。好 label 埋翻啲 chord 先啦，1、2、4、5，嗱留意翻3係唔跑嘅喎。好啦，跟住睇下啲音啦 ，D、E、F sharp、A，OK 嗱，咁啊 D、E、F sharp 咧係應該唔會 form 到一個正常嘅 chord 嘅。咁我哋望一望啦，咁啊有一個音要 skip 咗佢嘞喎，咁係咩咧？又係啦，好中意考你嘅就係一個 passing note 啊。passing note 咧就係前後都夾住音啦，但係咁啱咧就係想 stepwise 咁樣嘅，咁所以我哋塞咗 passing note 俾佢啦，所以就變到兩個都係 stepwise motion 啦。咁呢個咧我哋會可以 omit 咗佢啦。咁我哋 D、F sharp、A 咧會出到咩咧？就5號 chord 啦。好，咁啊繼續啦，呢個得2個音啫喎 ，B、G、B 啊。咁呢個係咩咧？咁啊其實得一個 option 啫，咁啊1號啦。繼續 E、D、C、A，OK 嗱 D、C、E 咧呢個就基本上就出唔到一個又係 tonal chord 嘅。咁我哋望一望啦，就係1、2、4、5都出唔到嘅。咁我哋望一望有咩 skip 得啦？又係啦 ，skip 咗呢個 D 先，因為 passing 嘅緣故。A、C、E 呢個係乜嘢嚟㗎？呢個係2號 chord。繼續啦 ，E、G、C、E、G 呢個係咩咧？咁啊呢個係一個4啦。繼續2個音啫喎 ，B 同埋 G， 咁啊得一個 option 啫，咁啊其實係1啦。繼續去到我哋5.2啊，咁啊 F major 啦，咁啊寫個 scale 出嚟先。好，咁我溫書啦。imperfect 係任何東西去5 chord， 跟住咧 perfect 係5去1。Plagal 係4去1，咁你望一望啦，我哋由尾開始睇起啊。A 呢個係 C， 跟住然之後呢個係 F， 好啦 ，F、A、C 啊，呢個係乜嘢咧？F、A、C 應該1 chord 嚟嘅。咁啊，繼續睇埋中間啦。咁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係一個4 chord，咁啊4去1咧就會揀 Plagal 啦。繼續 C 大調，我望一望最尾先啦。好 GBD 係咩咧？要5 chord 啊。咁其實5 chord 得一個 option， 即係 imperfect cadence。咁啊繼續5.3啦。E 大調。
好啦，跟住揾翻入邊啲音啦。好 G E B 啊 ，G E B 係咩？嗱，label 翻佢哋先。G E B 咁啊，發到 A G sharp 啦，當然係。咁啊 G E B 咧，咁就應該係一個一 chord 啦。好，繼續啦，望一望啦 B。好，呢個係一個四 chord。呢個係個五 chord。好啦，咁我哋 A、B、C 做啲咩咧？又係啦，望住咯喎。而家串住呢個位置咧，如果佢係喺正嗰一行個音做最低個音嘅咧，即係我哋個所謂 bass note 啊，咁嘅話咧，我哋就會寫佢係邊一個 inversion 噶啦。咁啊，直接做下睇下點樣用啦。呢個一 chord 但係 G sharp 嚟喎，咁我哋圈下啦。原來一 chord 嘅 G sharp 咧係喺 B 呢行喎，咁我哋呢個叫 B 嘅 inversion，咁所以咧我哋會圈個一 B。好，繼續啦。咁啊呢個啦，四 chord E 音啊，好係圈到 C 喎，咁所以呢個係四 C 啦。去到五 chord B 音做底音，咁呢個係 A 喎，咁呢個就會圈五 A 啦。去到第六部分啊，咁啊係啦，呢3分咁啊，希望你有識啦。咁我哋好快做一做啦。Which 咩？呢個又係啦，咁啊代表 peaceful 嘅。當然啦，其實係解安靜啦，當然都可以。咁啊，smooth 咩嚟咧 ？Dying away。咁amably pleasant。好，咁啊繼續去到呢個裝飾音嘅地方。呢個見唔見到？我哋 focus 呢度得2個音啦。咁啊，一定唔係 trio， 一定都唔係 lower modern 啊。咁啊，問題係appoggiatura 定 acciacatura 啫。我哋不如好快寫一寫啊。OK。咁咧嗱，呢個要溫熟啲嘅。好，呢兩個係唔同嘅寫法嚟嘅。咁實際上有咩分別咧？兩個都係講緊前邊，我哋會有一個音去裝飾佢嘅。咁但係咧，前者啦 appoggiatura 咧，佢而家呢個寫法的話咧，我哋係需要2個音去平均分佢嘅拍子嘅。OK。咁但係 acciacatura 咧係唔同喎。咁佢係有啲咩分別咧？佢就係前邊個音咧就係越短越好嘅，去到後邊個音咧就好似而家嘅情況咁咧，我就寫到長啲啦。OK，咁所以咧我哋個選擇會揀呢個。好，去到6.2嘅 B 啦，咁呢題咧有少少難度喎。咁啊，最緊要咧嗱，你望一望先啦。嗱，其實呢個咧有啲一定查到啦 trio 啦。咁啊，appoggiatura 咧，咁啱先上邊先解釋完啦。咁咧佢一定唔係啦。咁你一定都係 upper turn 同埋呢個 upper modern 嘅關係。好啦，turn 之前講過啦，係上去落去啊嘛，或者佢調轉 lower 嘅話咧，就落去上去啦嘛。OK，咁呢樣嘢咧，我哋望一望啦，其實佢齊咗呢個嘅原則嘅。咁但係咧，我哋係唔會揀呢個，我哋會揀 upper modern 嘅。點解咧？因為我哋要留意佢嘅 rhythm 啊。嗱，我用紅色筆間低俾你見到，見唔見到咧？前邊有個 rhythm 咧特別短嘅。即係 F sharp 嗰個係特別短嘅個音，咁其實呢個原因咧就係出現喺咧我哋嘅 upper turn 啦，即係所謂嘅 turn 啦。其實我哋咧4個音基本上係平均分嘅，咁但係去到 upper modern 嘅時候咧，我哋因為係中間2個同音夾住一個上行嘅音，咁所以呢一個嘅話咧，我哋會變翻個 rhythm， 就係上邊個音會短嘅，咁於是乎我哋會揀 upper modern。好，繼續啦。去到我哋嘅6.3啊，好，咁啊第一題啦 senza ordine，咁呢個又係啦，份 notes 咧寫咗啦，即係講啲 wording 嗰度。咁呢個係 without 啦，呢個 mute 啦，咁所以 true。咁啊講 English 係咩嘢咧？咁英國館啦，咁 English horn 啦，English horn 係咪 double rig 咧？諗下啦，佢坐雙簧管隔離嘅，咁所以 yes 啦。繼續 viola can be played arco 咩意思咧？就係用個弓去拉，咁所以都係 true 啦，因為佢係一個 string 嘅 instrument。好，去到 D 啊，呢個講咧係一個 side drum 啊，咁就問 side drum 係咩咧？小鼓啊，咁就
大家唔知有冇見過啦？咁我呢度查一查俾大家睇啦。OK， 小鼓喺度。OK， 好啦，咁小鼓問你可唔可以做一個 definite pitch 咧？講嗱，之前講過呢個 indefinite pitch 同埋 definite pitch 嘅問題啦。咁就係例如之前有條例題就係講 triangle 究竟可唔可以打到一個 definite pitch 咧？喂 triangle 你可唔可以控制到佢每一次打嘅就係同一個音啊？咁呢個咧當然啦，你話係好勁嘅，可以控制到力度每一次同一個音嘅。咁呢個你就係啦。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其實咧我哋係出唔到一個好固定嘅 pitch 嘅。咁就呢個咧我哋所謂嘅 definite pitch 嘅意思咧就係、我哋可以打到一個即係 at least 啦，打到一個完整嘅 scale 出嚟。例如木琴啊、鋼邊琴啊嗰啲全部都做到嘅。即係如果 as a percussion instrument 嚟講，咁但係 side drum 咧就同埋三角鈴呢啲啊，類似啲沙錘啊呢啲，咁其實你唔會想像到佢可以打多條 scale 出嚟。咁呢啲我哋可以叫做咧 produce 到一個 indefinite pitch 啦。咁所以呢題咧就係俾個 false 佢啦。好，繼續去到我哋 E 啊，trombone 啊，係咪 highest sounding woodwind 咧？嗱，我哋唔理佢係咪 highest sounding 先。總之咧，其實佢呢個 woodwind 咧已經唔啱，因為佢係一個 brass 嚟嘅銅管樂。好，嚟到我哋 music in context 嘅部分啦。咁咧呢個係咧小提琴加一個鋼琴。第一件事，我哋畫晒啲 middle C 出嚟先。好啦，跟住嗱，同埋第5個 bar 嘅小提琴部分，畫一畫低佢先喺度。middle C 喺呢度啦。好啦，今日locate埋一啲位置啊。呢個比 middle C 高一個 octave 啊。呢個就喺 middle C，嗱應該話呢個係比 middle C 高一個 octave，嗰個 C 再上一格，咁我俾2個箭嘴佢先啦。好啦，咁呢個俾佢一個箭嘴啱喺 middle C 上邊，呢個咧踩正 middle C 下邊。呢個咧一樣啦，踩正 middle C 下邊，咁就 B 同埋 C 咧，記住咧係 same 嘅。好啦，咁我哋做下路啊。第一個咧問你係咪 only B written 2 octaves lower？嗱，咁而家好明顯咧，答案 B 係 written 2 octaves lower，但係唔好忘記一樣嘢咧，C 都係噃。咁所以咧，其實答案咧，我哋喺呢度嗰度咧，其實都估到㗎啦，應該係 B and C。我嚟到我哋7.2啊。咁第一題啦 Doloroso 同埋 Mean Pleasant 咧，呢個係開心咁解啦，英文你識睇啦。呢個其實咩？嗱，有做過 past paper 都會記得嘅。呢一個係代表愛同悲傷，咁所以1、2個 contrast 嘅，所以就 false。好，咁繼續啦，望一望我哋呢個咧嘅 highest note 唔係 in the music is D 咧。嗱，記住 in the music 啊，咩意思咧？鋼琴同埋小提琴部分都要留意。咁我哋又要望下啦。嗱，低音譜號好明顯 fail 得啦，因為佢冇轉其他 clef 啊嘛。咁我哋用紅色 highlighter 啦。哇！呢度有一個高音噃，間低佢先。哦，呢度下邊全部咧冇啦。睇埋鋼琴。哦，鋼琴最高嘅音先係一個 C 音嚟嘅啫喎，咁所以可以唔理佢啦。咁啱先最高嘅音咧係真係 D 音嚟嘅，咁所以俾個 true 佢啦。好，繼續啦，去到第3題。The music ends on the dominant chord of E minor，E minor 嘅 dominant chord，咁又係啦。第5個音應該係 B 音嚟嘅，咁啊 form 個 chord 俾佢啦。好，對一對咯喎，係咪呢個咧？最尾仲係呢度。好，我哋唔好忽略呢啲係咩？用藍色間俾啦，今次。我哋要 check 呢個音 ，check 呢個音，check 呢個音。好啦。F sharp、D sharp、B， 跟住呢個 F sharp， 呢個 B， 好啦 ，B D sharp、F sharp 係咩？係啱噃，咁所以我俾 true 佢啦，都係。好，嗱去到 D 嘅題啦，去到 D 嘅題咧問咩？There's a tie in the bar 7 of violin part。好啦，我哋首先咧揾一揾書先又係啦，成日都撈亂嘅 tie and slur。乜 tie 咧？記住啦，呢個係講緊同音。OK， 大家都係用呢個弧先連住。咁但係 slur 咧就係不同音嚟嘅。咁呢個咧可以喺弦樂器上邊咧係代表個功法嘅，或者係代表個 phrasing 嘅。咁你望一望啦，第7個bar係咪有 tie 咧？見到唯一一條橫呢個弧先喺度啦，同音嚟嘅噃。
如果係同音的話咧，咁呢個係真係一個態嚟。去到我哋嘅 E 啦，咁我就話有個 interval 咧 of D7，擘大佢先啦。Between each other 咩意思咧？即係而家唔係講緊呢個打直嘅音程，係講緊打橫呢個 horizontal 嘅音程。OK， 所以我哋唔睇呢個，睇呢個 next to each other in the bar 5 of violin part， 跟住睇下佢有冇咯。好啦，最遠啦呢個6度啦。咁呢個咧係咩咧 ？D sharp 去 C 音啊，咁啊佢係真係一個7度嚟喎。我睇下有冇一個 diminished seventh D sharp 去 C 啊嘛。OK， 記住佢先，開翻出嚟。好啦，咁啊呢度啦，望住啦 D sharp 今次喺度，咁我去 C 喎，呢個係 C 啦。呢啲數下1、2、3、4、5、6、7、8、9、10，哇有10個半度啊！咁你10個半度的話咧，咁我係真係 diminished 嚟喎，咁所以 true 啦。好，去到7.3啦，佢問你咧1至4個 bar violin part 啦，邊個係最適合咧？咁啊，好明顯啦，係首先小提琴高音樂器嚟嘅 cello fail 得啦，咁啊，然之後 bassoon fail 得啦 horn 同埋呢個 flute 嘅問題啦。咁好明顯 flute 咧係呢個木管家族邊咧第二高音嘅樂器嚟嘅。咁其實我仲有啲咩高音過去咧，就係一個 piccolo。咁啊 piccolo 當然啦，仲可以做高音啲嘅。咁但係呢個 horn 咧，通常咧唔係一個好適合去演奏 violin 嘅東西嚟嘅。咁所以我哋會揀 flute 啦。好，咁啊去到7.4啦。咁啊去到呢個 leading note of E minor 係得5個至8個 bar 嘅小提琴部分出現咗幾多次咧？E 小調 leading note 即係第7個音，咁佢係一個 D sharp 嚟嘅。D sharp 出現咗幾多次喺小提琴部分咧？望一望，唔好留意呢個係5至8個 bar。OK，嗱我哋加一間啦，5至8，揾 D sharp 轉啦，呢個係嚟1個、2個，好啦，咁你見到其實得2個嘅啫，咁所以我哋會圈呢個 answer。好，最後嚟到我哋嘅文字題啊，佢話問你邊個 bar 咧係最大聲啦，咁你一於望下啦，咁啊圈一圈啲 dynamics marking，P P 都 J expressive， 甜蜜地再加 expressive，OK， 順便學下啲字啦，咁啊跟住然之後啦，我望一望呢個啦 ，M P 喎，好啦 P 喎 ，M F 喎，咁啊最大聲自然係咩？係 mezzo forte 啦，咁所以會係第7個 bar。好，最尾 last 一題啦。Tempo changes in bar 幾咧？咁啊叫咩 tempo 咧 ？tempo 係個速度啊。咁我哋望一望邊度速度嘅轉變啦。OK， 好，第一個見唔見到呢度咧？嗱，我哋轉呢個藍色嘅，轉一個呢個啦，綠色啦。唔好轉呢個紅色。好 OK， 好，見唔見到呢度有個 tempo？咁啊邊度會有 tempo change 咧？咁其實咧 flow 咧都係冇任何嘅 indication，都係講轉拍子、轉個 tempo、轉個速度。咁但係唔好忘記咧，呢個咩嚟？retard 係咩？漸慢啊！咁其實有呢個漸慢嘅意思咧，就係佢 tempo 有 changes。咁我哋會最尾係寫第8個 bar。好啦，咁我哋會做晒呢個2023年5級樂理嘅 D 卷啦。